Hello，歡迎翻到嚟港人港利啊！終於都贏翻一場。係啊，我哋利物浦已經都係頸都長，即係頸都長啊！等到終於可以作客翻嚟開個齋先好啊！係啊，我今日都感覺到㗎啦，因為我哋今日對邊度啊？韋斯咸係韋斯咸係一隊自己有係嘛？係一隊英國嘅傳統勁隊傳統中游啦，一個會嚟㗎嘛。係一大會啦，錘仔幫啦。嚇！即係聽你講過，好似係一個錘仔幫啊，都係一個好多球迷嘅一個球隊啦。咁但係對住我哋對住佢都唔會就力先啦。大家呢場波我哋今場真係好變陣，變得好犀利。係啊，即係同埋我哋近時係不嬲都好，即係韋斯咸其實係同佢哋 friend 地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我哋近時係不嬲成日讚佢嗰個查勒保雲，話要買佢翻嚟代替沙拿噶嘛，其實今日佢都係打得唔錯嘅。我哋都同韋斯咸好多淵源，我哋大家買好多人嘅交換啦。咁但係今次呢場波韋斯咸邊度？我覺得韋斯咸好邊度咧？我覺得係我哋自己肯變，即係咁多場一定要變。咁多場波啦，你唔變，你點樣可以再拿翻？因為我知道4-3-3打逆風沙拿出係好難去喐呢個咁勁咁難動搖嘅地位嚟嘅。上季佢差唔多破紀錄咁樣做，但係都輸到去呢個地步啦。成個網絡上根本上我哋上一集都話咧，我哋好撐阿斯諾。點樣撐法咧？因為佢幫我哋攞個冠軍，我哋理得佢成績點啊？咁我哋講情唔講理嘅有時。係啊。咁但係真正去到點樣講情唔講理都好，輸咗咁多場啦，呢日都赤㗎嘛。子樂都要諗下點搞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都要喐嘅。我知道上兩次佢不停都有喐，但係佢喐可以細微調、細微調，始終唔敢動搖最大嗰個位。你唔喐最大嗰個位，你唔成個位變，因為沙拿真係只能打右翼。我到而家佢除咗前鋒同右翼之外，我唔知佢可以打邊個位。即係佢攻中嗰啲未必好得㗎，一係打前，一係打右翼。但係前鋒我哋已經有伊基迪基有伊薩啦。咁你點即係一定要打右翼？但係我哋已經喺個網裏邊成日都講話唔點再4-3-3啊，不如喐下咧，或者4-2-3-1，即係你唔係一定要打逆風㗎嘛。一定要改變，你唔大佬嚟咁佢咁啊大哥嚟㗎喎嗰個。係喎。你喐佢啊？佢鼻大過你啊！係。個鼻幾鬼大？佢自信心幾強啊！沙拿，你要換走佢。咁但係今日咁但係有之前嘅紀錄俾你睇啊嘛！你咁多場，你冇入波冇助攻，係咪要換啊？嗱，同埋我覺得今日有一度最好嘅就係我見到佢個面口都唔係差嘅，即係左後備咧，阿沙拿大哥 OK 嘅喎，咁佢面口唔會話黑面啊，又好猛整啊，即係有自己有都寬容嘅個面口。嗱，咁我見到最開心嘅呢樣嘢啦，唔代表唔會用佢啊嘛，我哋大把波要踢，啱啱打完歐聯翻嚟，你咪唞一唞咯。你年紀大啊啦，33歲啊嘛，你俾佢22歲佢出嚟踢下啦。係咯，咁你大把波可以俾你踢，跟住又有咧。咁你其實嚟緊10場波，有場好多場唞幾日又要踢啦。係啊，咁你嗰陣時一定係正選噶嘛。踢3場喎。係咯，咁所以嗱，等我講一講個出場陣容，咁就係知道冇咗佢我哋點擺啦。好，中堅當然係啦，我江拿迪搭住雲迪克龍門。艾力神啦，左邊我哋出卡卡西，右邊做高美斯嘅，中間中場我哋擺咗兩個麥卡利士打搭住加芬比嘅，左邊反而係加普，右邊我哋出蘇布斯嚟。其實呢個係4-2-2嚟嘅，我覺得佢哋兩個係左右中場啦。咁跟住一個自由人域斯，前鋒伊薩。域斯我都好難講佢總之係一個副鋒啦，自由人咯，佢喺前面多嘅，但係經常翻落嚟攞波。佢其實好多今日睇好多球啊，域斯。係彈入去將個迷思去點解開咯？解開即係其實佢好多次攻嗰時候，一攻嗰陣時譬如麥卡好加分比好喺後邊 hold 住個波想分上嚟嗰陣時，因為好難穿透咗對方嘅中場啊。咁域斯一掉入嚟，俾佢掂一下波咧，就可以打穿啦。佢嗰個 key man 嗰個作用好明顯啊！好明顯，因為佢唔係，即係學你話齋，佢唔係前鋒嘅後邊嗰個喎。係啊，佢好褪落嚟。佢褪到好中間幫手做一個串連。係。但係好靚啊！同埋你麥卡都做唔到嗰啲喎。因為佢係喺前面負責，即係你防守或者成佢其實係一個前鋒或者一個攻中嘅
攻中嘅角色出現啦。咁但係佢好多時幫球隊去解開啊，佢個 key man 作用真係好緊要過阿蘇布斯嚟啦。如果喺進攻方面，佢攞落嚟咧，好用一腳同人一個小組嘅撞牆就可以打穿。係啊，好多腳。咁好多腳，佢都係佢咯。係後面雲迪克喺度同阿江華迪交嚟交去，交俾麥卡喺度諗，交翻俾阿邊個？交翻俾阿雲迪克，雲迪克又交麥卡原來係等緊阿域斯，一交域斯就可以劏捐出去，好多球都係咁樣，域斯落嚟做 key man 去解圍啊，可以叫做。咁我哋講啦嗱，其實一開始成個形勢，我哋已經知道咦唔同嘅喎，即係佢冇逆風，我哋收翻嚟中間嘅時候嘅感覺，即係域斯第一個攻勢已經喺中場拖到俾伊薩去大腳射啦，射呢個其實伊薩今日都係個狀態都係麻麻地嘅。係啊，但係佢技術 OK 啊嘛。係啦，技術 OK 啊。佢狀態真係麻麻地。麻麻地，但係佢嘅射術真係嗰個門前喎。係，等陣會講到啦，真係好好嘅。咁第一腳佢就炒咗飛機啦，咁就3分鐘。咁當第一腳嗰陣時已經感覺到俾易斯，因為個排陣咧，對方個 Now TV 咧，佢係排咗個右翼㗎嘛。大家睇第一腳波，我知道佢唔係右翼啦，佢已經喺中間度壓咗入嚟中間嘅，佢唔係一定喺右邊㗎嘛。佢今場全場走嘅，冇話左翼右翼㗎啦。咁去到10分鐘，對方先至有一個叫做壓到去俄地龍門，雖然係起唔到腳。今場其實對方今日係冇乜威脅嘅成個上半場。好似啊，3射0中。寶雲係有一腳嚇一嚇我哋。要下半場咯，上半場完全冇威脅嘅。咁我哋第一腳開始有威脅嘅咧，就要差唔多要去到15分鐘啦。去到15分鐘，卡卡西喺左邊發難嘅啦。其實呢下佢今日佢拉得好邊嘅，同埋兩個閘都係做落底嘅工作。係啊，拉得好邊咯。總之將個防線拉到好邊，負責拉橫個防線就係佢哋兩個啦。咁佢喺左邊發難就有少少運氣咁督到個波俾域斯。域斯一攞到個波，佢就知道嗰陣時幾時推得靚，佢壓入去禁區呢個好靚喎。同埋佢出嗰個波個線路，佢就係想俾伊薩個線路都靚嘅，咁但係彎埋佢㗎喎。啱啱就係細力彎埋去俾佢，但係都唔到個中堅解圍先。但係啱個幾分鐘後20分鐘呢個波靚啦，咁跟住另外一腳伊薩嗰腳就仲靚嘅。咁加普21分鐘啦，加普跣咗入去中間俾阿伊薩。伊薩喺門前倒掛金鈎咁樣。半車身啦，未倒掛嘅，但係都變車身啦。咁但係好近喎。好近喎，龍門都唔知點解可以咁都救到。佢話伊薩射喎，好貴下嘅喎，呢個前鋒，我一定要救到呢球大佬。呢個波其實唔係佢，唔係易射咧，佢一控落嚟係控少少控高咗個波，佢就冇得再等個波落嚟先射啦。即刻抽啊！一攞落嚟死射俾人篤走咗㗎啦。係啊，佢好噃伊薩係我睇咁多年利物浦冇一個前鋒係咁特別嘅。但係佢未有態咁解啫，我哋成日睇紐卡素，而家唔係最 top fit 嘅伊薩，根本上。係啊。top fit 伊薩唔係咁樣添啊。佢第一腳射中咗先啦，第一腳要 top fit 嘅。第一腳波打飛機啦，第一腳。但係去到今日個球證，我雖然話唔算係太矛啊，咁但係真係有一腳好明顯嘅，去到23、4分鐘嗰陣時。可以係12碼。就係可以係峨眉頂，你都要俾啊！你都要俾嘅，哇俾緊㗎，佢全睇唔到，佢踢唔到，佢喺禁區頂加分俾就壓入去禁區㗎啦。其實入到禁區之前就俾人勾低，但完全唔俾，但係我完全睇唔到佢踢到個波喎。呢個波一定係犯規㗎嘛！一定係犯規，佢完全鏟落去，我就係唔知係咪喺禁區內、禁區外啫。咁但係好彩啲長衝我贏咗，又未有排嘈喎呢個波。轉個頭去到20零分鐘之後，其實個攻勢我哋有喺度嘅，但係冇乜點入肉。去到差唔多去到38分鐘，其實之中間咪有好多域斯落嚟攞波啦，落嚟攞波彈一彈壓入去啦，但係做唔到禁區頂斷啦。咁靈機一觸，雲大哥就呢一腳長傳靚嘅。38分鐘原來搞咁多嘢，
都係要雲迪克。搞一球長傳咧，有時要呢啲嘢，俾到阿家寶落去分，今次終於都分到邊啦。咁但係呢個波就係需要錯在對方嗰個後衞跌咗落地，俾阿家寶攞到個波落嚟，橫傳俾阿域斯對住個攞球射大力啲啊你！其實佢執角嘅想，咁但係佢唔夠力水，同埋大力啲個龍門就救唔到啦。同埋個龍門好似覺得到佢捉到佢路，知佢想射角嘅嗰下龍門係。係啊。咁調翻轉去到下半場啦，上半場就其實0-0，我哋嘅形勢又唔係話差好遠，但係都係佔先鋒嘅。我哋係5射3中，對方係3射0中嘅，大家都唔係好多攻勢。我哋今場波咧就冇咗維特嗰個感覺嘅，冇㗎。佢似翻一個穩守突擊。似翻一個唔係一個翼鋒喺前面3個前鋒喺前面壓咯。冇喺前面壓都好逼嘅，即係因為不嬲我哋有3個前鋒啊嘛。咁見咗今次將2個翼鋒褪咗嚟中場，其實前面撲嗰陣時壓咧係淨係得域斯同埋前鋒咯。咁啊少咗個壓迫感，但係褪後邊會穩咗啲。係啦，後邊穩好多。好唔係話前場壓迫咯，係話反而係穩守突擊。但係我哋冇得突擊嘅，對方又係唔好嘅，又係唔攻嘅，咁所以變咗呢個叫做係打唔去打快，大家中場喺度執，喺打喺度中場喺度等機會。我哋又冇點分邊嘅，即係唔會話喺左右調去，左右又調去，左右哇做乜鬼嘢？唔會猜588腳嗰啲咧。因為一定對方韋斯咸都係 hold 住好多人喺防守㗎嘛。咁啊，我哋喺中間揾空間去彈入去咯。呢個係今次好唔同嘅。壓迫維特嗰個感覺咧，你一甩你就會俾人單刀啦嘛。係嘅。今日呢場波係一腳單刀都冇，都睇都冇㗎。係我哋唔係壓得咁前㗎。係啊。跟住成場波其實我哋踢法都唔同咗。唔同啊！成場波我哋射9腳啫嘛，好似。打緊就講俾大家聽。咁去到58分鐘，我哋讚一讚啦。終於見到阿祖高美斯出嚟咧，俾到一腳類似以前阿樂嗰個波啦。等幾鬼耐大佬。有個靚長傳一腳斬咗出嚟，俾阿域斯全晚第一次拉邊走空位啦。佢而俾佢感覺到咧，佢係冇越位咁樣嗱，俾佢知道咗佢唔使攞波啊！佢知道第一腳射傳係最靚嘅。佢阿祖高美斯一出大腳斬出去，係俾佢一掂。係啊，佢一到個波。佢一掂個波咧，佢即出啊！而佢個出隊嘅力水係啱好嘅，佢兩個都有機會攞到㗎。如果唔係韋斯咸嗰個人啱啱快一步攔到，佢俾兩個都得啊！嗰邊兩個啊，阿伊薩同埋阿加寶兩個，佢一攞就掉個波俾阿伊薩同加寶咯。係啊！如果呢個波我兩個太似啦，我唔知加寶人中間嗰個唔好攝去尾處有翻尾處嗰個搞，中間嗰個負責拉或者掟住中間攝入去嗰個咧，就尾處就有機會中啦。即係中間嗰個唔好一齊攝過去攞波啊！如果有多啲默契話呢個波贏得，如果佢一早拉住佢或者笨佢，佢冇俾佢去得咁快咧，佢未必會督到噶嘛。呢個波多啲有默契有機會入，但係 OK 嘅 ，OK 我見好靚㗎啦，第一下俾好靚，第一下俾太靚，你唔係咁易做到噶嘛。咁好啦，嗱真係到入波啦。其實呢個波57分鐘，1分鐘之後，其實呢個波我哋又搏到個界外球啦。呢個界外球祖高美斯係有呢個手榴彈嘅，因為喺左邊嘅界外球本身係卡卡西諗住揼㗎啦，係咁慢啲祖高美斯等我由右邊走過嚟揼啦，咁啊有效果喎，又講真，就有效果喎，佢揼入嚟係有手力嘅，咁所以就清咗佢禁區頂，咁啊去到高美斯俾佢禁區頂俾阿域斯啦，其實域斯今日已經做好多派呢啲動作。又係佢有功勞啊！佢喺度諗下，就睇到阿家寶有一線嘅空間，而又冇越位喎。咁家寶當然啦，家寶今日都係 MVP 之選嚟㗎啦，我覺得。一射一助攻啊！咁佢就去到嗰個位出又真係出得靚啊嘛！因為佢一攞到嗰陣時，成扎佢因為阿域斯直線拖落去底線俾阿家寶。家寶就跑落去，壓入底線啦。咁成扎後防咧，跟住阿家寶一齊跑落去喎。咁家寶跑落去咧，家寶交翻後啊嘛。咁企喺中間嗰個伊薩咪
定當咯，定當咯，變咗隔離加一個人，遠啲添，遠啲添，冇咁緊身，即刻起腳，佢諗都唔諗嘅。就係其實長波最靚就係起腳。係啊，點解咁叻咧？佢好巧妙嘅成咧，佢用腳爭位悠咁樣趟落去，死一條路嘅啫。上場波我哋都講咗伊迪基嗰啲腳爭射波方法㗎啦，原來伊薩都識呢個腳爭，唔知係咪新射術？誒，2000年發明嘅咧，用個腳爭射咧，爭射波唔得意唔會錯啊！燙得好穩，燙得好準咯，變咗好準啊！咁樣開齋啦，呢個波對住個死角。冇得再邊㗎啦，再邊就撞樹撞內樹入，係啊就彈㗎啦，彈入㗎啦。咁呢個波係佢第一球喺聯賽入嘅開齋波嚟嘅。佢喺歐聯好似入過一球。係聯賽第一場啦。係啊。咁一入完波，咁咪即刻換佢走㗎，要佢走啦，要佢唞啦。咁啊，伊基迪基要出嚟啦。係啊。咁伊基迪基出嚟咧，其實隔咗一陣27零分鐘都有腳波靚嘅，因為佢今日佢出嚟嘅狀態。都係維持得到嘅，即係唔會話傷完之後即刻弱咗好多。冇，不過傷咗，只不過傷咗幾日啫。係啊，最近都擔心佢淨係傷，一出正選出伊薩，哇！真係迪基真係傷啊！喺後邊佢真係佢爆能量㗎嘛，大佬。其實講當時宗師都換咗入嚟㗎啦，75分鐘。咁呢個波就係宗師同佢倆喺禁區頂度。cheap check 啊，撞到空位出嚟俾阿伊基迪基燙，佢嗱招牌嘢嚟嘅，佢好中意射呢啲遠戳細力嘅，彎翻埋嚟，唔夠細咯，唔夠細啊，彎就彎到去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去到當時70零分鐘啦，冇乜特別嘅，咁我哋都係驚緊㗎啦，俾人攻㗎啦，撳住砌得好緊要㗎啦。咁但係唔知點解帕基特去到嗰個情況，有一個波。好簡單嘅百零分鐘，佢喺後邊俾人頂蘇保斯係俾人後邊得咁啫嘛。係啊。咁佢又投訴，佢投訴先，其實佢個投訴唔係佢即刻係當時係即刻投訴咯。蘇保斯係俾人哋踢跌。佢即刻球證即刻就俾個黃牌。其實嗰個黃牌都係俾佢投訴嘅，即係因為我覺得嗰個黃牌咧就嚴咗啲。係啊。嗰個黃牌嚴咗啲，咁所以阿帕基特好想投訴嗰個黃牌。係啊。點解無端端我過嚟只不過係揈下隻手啫？即係佢話：哎呀咁都叫犯規？佢唔係佢踢個咁樣嘅動作啫嘛。咁後尾又俾咗個黃牌佢啦。咁佢就鍥而不捨地一路追第二個黃牌。係佢自己申請。即後阿龍門我跌個龍門係巴西人嚟㗎嘛。係自己有。都係10號嘅，都係巴西㗎啦。巴西人啦。咁咪。我哋個龍門行埋去拉開佢，唔好嘈啦。其實叫佢唔好嘈啦。其實應該係查洛寶雲或者係多啲球員一齊行埋嚟拉開佢。查洛寶雲有嘅，因為佢隊長啊嘛。隊長佢即係投訴隊長嚟投訴啦。佢查洛寶雲都唔係拉開佢添啫。你行啦，等我講啦，同球證咁樣咯。即係佢都，但係佢講完之後，佢同球證再投訴啦，佢又照走翻過嚟喎。佢就。咁啊，就嗰人講緊，咁佢已經俾阿龍門拉開咗啦。我哋嘅龍門拉咗，佢又再翻嚟。嗰度已經係第3次添啦，第3次翻嚟。我哋應該諗你第一次、第二次我俾牌你㗎啦喎，你仲追第3次，佢即刻就攞咗張黃牌。申請啊！幾犀利就申請你點樣？態度太差啦嘛！佢嗰下你兩下啦，球證都唔理你，第3仲嚟，就要鬧到球證。係咁鬧。冇辦法啦。咁呢個當然好啦。超冇可能啊嘛！對我哋嚟講，呢個波係打少個一流啦。喂，去到80幾分鐘。係咁攻啊！俾佢哋都驚緊㗎嘛，其實都有少少危嘅。查古人嗰個波好近啊！有一個球，因為你要知道，我哋而家嘅後防係根本上有啲豆腐，即係差啲啲㗎嘛。所以有時候都係驚嘅。如果唔係呢個紅牌咧，都係仲要個尾段真係驚佢俾佢追和啊！咁當然啦，到當時我有多打多個之後咧，
我哋就本身30月熱緊身都唔使啦，即刻羅伯臣換嚟好手啲嘅，有啲嘢你換咗我左閘先，咁換多雖然諗住幫你出嚟守啫，但係佢係做到嘢喎。跟住臨尾去到92分鐘，佢壓到個波上嚟喎，羅伯臣。都得佢留啊！係啊，佢係反擊壓到波上嚟，一個左閘唔好留啦，第二個左閘做高梅斯今日又有個助攻喎。所以今日都開心，係鋸翻一日。去到92分鐘，祖高貝斯喺遠其實已經波咗㗎啦，阿蘇布斯禮。去到拐翻嚟俾祖高貝斯喺禁區頂附近就傳個波俾阿加普，加普又係對方有少少犯錯啦。傳個波出嚟嗰陣時，唔知點解有個中堅綁出嚟頭槌頂唔到，又俾加普控落地，咁啊狂抽2-0。好靚啊！加普嗰個波，一攞一轉身就狂抽冇得救㗎啦。咁起碼佢攞佢係得靚啦，其實呢個係叫做大家鋸啲咯，其實都應該贏㗎啦，贏到2-0鋸翻啲啦。咁唔好臨尾補嗰4分鐘啦，俾佢哋係咁狂攻㗎嘛。係咯，好，轉過嚟講一講統計數字。好。如果喜歡我哋嘅節目嘅話，就請你讚好、訂閱同埋分享出去啊！感謝。嗱，都係睇翻個射門數字啊！好啊。對方7射0中。即係艾利遜都唔忙嘅今日嚇，完全。我哋都係9射5中，咁所以唔夠雙位數字嘅射門都係少㗎，我哋。好少可。即係我哋今次唔係玩亂咁射門嗰啲波嚟嘅，個打法都唔同咗。根本上你見到9射5中入2球。啱啱嗰場歐聯20幾射入1球。咁你點同咧？咁傳送我哋又唔會咁多嘅噃，今次即係傳球我哋510次，對方376次，唔係話差好遠嗰啲嚟嘅。係啦，咁傳球成功率我哋87，對方81啦。咁所以今日佢喺個攻勢嗱，角球我哋都係唔多，我哋2個啫嘛，對方7個。因為我哋冇拉邊去落底啊成，所以個角球係少啲嘅，亦都會。亦都我哋都冇浪射啊，冇係咁射啊，係真係機會先射咯，一射入啦。咁睇翻逐個，如果今日俾我哋睇 MVP 90%都點都好難唔俾加普嘅，因為加普今日係打咗佢自己。佢褪翻落嚟啲，但雖然都打翻佢嘅左邊，好少見到佢壓落去話成日都冇嘢做喺咁嘅左邊拐右腳都冇咗嗰啲。冇咗啲嘢睇。佢本來一場波裏面，起碼佢喺禁區左邊 K 角位搞好多次，搞完之後又交翻後，拐唔到。今日冇咗㗎。因為佢哋加普同埋阿蘇布斯利咧，褪翻後咗。同拍住阿麥卡利士打同埋阿加芬比4個一齊喺中場多咗啊！即係變咗個中場就冇咁容易俾人哋打穿。人數會多咗翻啲，冇咗個即係唔會話實啲啊！係啊，成個中場緊啲。咁但係我哋個進攻模式咧，又唔係好似以前咁分到咁多邊，好多進攻模式今日係靠域斯。總之。喺個禁區頂一傳唔到咧，域斯就褪落嚟，或者褪得落之前，佢哋會穿個波俾域斯做一下嘅。咁就可以做到個攻勢㗎咯喎。有幾次都係。咁但係咧，做到個攻勢喺禁區咧，又未必係起到腳㗎。即係傳未再跟住分到啲攻勢出嚟，再出啊或者成咧。好快，佢第一腳就佢一見波就交㗎。我今日留意到佢咧，好中意喺中間攞完個波咧，一橫傳佢轉身即刻走位，而對方唔係對方，我哋嘅俾佢攞波嗰個球員咧，亦都可以練過咁嘅，即刻識點樣去彈翻個波俾佢。而域斯今日好多時見到佢好輕輕力掂一個波，而交到俾自己隊友嗰啲波咧，好妙啊！好靚嘅，真係好妙。即係今日我哋有啲特別。就變咗用域斯嚟做 key man 嚟進攻嘅傳員，就以前咧就成日都左右。因為以前咧就一定係交俾阿沙拿或者加普，咁佢哋兩個人喺度搞啦，都搞唔到，咁我搞唔到咩花樣出嚟啊！大佬你咁樣，咁然後咧維特咧就好容易俾人哋打穿喎，一打穿咧俾人單刀。今日真係冇單刀，一腳都冇。一來啦，二來我哋冇壓得咁上。佢真係有少少輸到驚驚地。今日真係揞住個枕頭，諗咗條咁樣嘅戰術。但各位問心屎落嚟鬧好耐啦，大家。佢今日都做到嘢㗎啦，叫做即係喐咗㗎啦。
應喐嘅都喐晒。係啊。唔應喐嘅都喐埋。係啊。咁所以你即係好難再話，而今場我哋最開心就係有成績睇到啊嘛。係啊。冇俾人單刀廿日已經好好啦。呢啲真係好咗好多啦，成個感覺。開波前我最望就係贏波，兼且唔好失波啦。係啊3場波失咗10球。係黐線，好似一射就穿咁啊！係啊。嗰個龍門一換咗艾利臣落嚟，好似定晒咁喎，啲人唔敢起腳咁喎。咁調翻轉咧，我今日喺門前掃蕩都多咗啦。係咯。點會俾你咁居頂起腳啊？因為今日我覺得出翻祖高美斯打翻呢個右閘係好嘅。Very good 啊！Very good，今日打得好。一來佢防守做到應該做嘅嘢啦，而佢今日唔保守啊，好多壓落去好前嘅，壓得好前。都係佢，而出波又有做到落到底，即係冇右翼啦。今日係用佢或者卡卡西左右去噶嘛。而佢做到嘢，即係助攻有一個啦，助攻前佢都出咗幾個嘅。係啊。所以今日係咪真係可以以後再俾多啲機會做高美斯咧？但係佢係咪佢好似聽人講話佢打針？止痛㗎。止痛藥先可以落場㗎喎。係㗎，即係都辛苦㗎。咁嗱。但係祖高美斯我哋睇咗佢10年啦，咁知道呢個人咧其實唔可以長用㗎，得閒用下佢，佢就會有態做到嘢俾你嘅。你要無端連續用佢幾場話，咁佢實有一場炸彈爆一爆嘅。係啊，咁所以咧唔好用得太多，希望用一兩場巴特利快啲出翻嚟啦。係啊，因為巴特利先係真正暫時我哋覺得係最好嘅右閘咯。係啊，唔好用蘇布斯嚟頂啊。係啊。咁你話超波細嘢應該係中場嚟㗎嘛？係啊，咁另外要講一講話伊薩啦，伊薩其實喺佢入波嗰個靚波之前咧，其實佢都係未有睇嘅。係啊，即係都係得6-7成嘅伊薩嘅啫。係啊，希望佢可以快啲多啲比賽啊！嚟緊我哋又對新特蘭啦。係啊，過幾日咁希望佢多啲比賽，多啲去操翻個狀態。今日佢入波咧，好令到佢攞翻個信心先。係啊，有翻個信心，唔好成日覺得呢個迪基好太極俾佢入。唔好咁樣，希望佢哋兩個有良性嘅競爭嚇。係啊，佢一入完波即刻換走佢，換阿迪基入嚟。係啊，咁就咁啦。咁嗱，我哋今日睇等啲晏啲，阿仙奴同車仔會點樣賽果啦。咁我哋之後好快三日後又會對新特蘭㗎啦。你要知道新特蘭琴日已經嚼咗好難打嘅班尼茅夫，佢都3-2贏嘅。咁所以新特蘭係唔容易 check 㗎嚇，各位要加個油啦。好，到時見。好，拜拜。